欢迎收看《后上太上宫》，有法太港控。好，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图示中阿忠哥，继续来后上人来大嘴鼓了。今晚老大家讲嘛解咧，根据一项研究调查显示，日成人大3年都会讲到88000个化疗呢。按等人讲嘅，有人讲嘅讲化疗係個無邏輯嘅行為，不過咩有人講嘅講食菜法將會傷害人際嘅關係。到底講化療係好也係唔好咧？咁樣研究這樣的50後生人老大家向下來討論咯，正常歡迎。首先老大家小嘅係質疑。大家好，我係無媽會講化療，一講化療就會逼空嘅質疑。嗰陣唔好先才講化療啊！第一集就係李家。大家好，我係接送本事嚟朋友騙嘅李家家家。講到按才講吼，第三集老太家小嘅係乾權。大家好，我係木卡木眼有錢王，我就會講係賺錢多錢嘅乾權。等下幫你搶下。什麼案子啫？謝謝關注。好，第四集係北強。大家好，我係金朋友又送爆亂嘅回去啦，咩啦，我係當外講化療唔好，當唔係上堂化療嘅白強哦。古早一開始就講化療，看得出來，今天上個一這樣嘅回去了啦，你不要再講話，這樣子亂用咯。經講化療哈，最尾老大家小嘅係小福。嗨，大家好，我就係咪吼，從細到大為到生存，我不將經營講人化，見鬼講鬼化，看到細阿妹就會地晒小福。哎呦，懂得講，古早細阿妹離他見掉，所以他的花言巧語真的是都唔得看。太太，真嘅，好，一開始你就要先做一個心理測驗。電視機條件觀眾朋友向下來做一下這個心理測驗，喺馬街咧，來看一下你的說謊能力到底是怎麼樣。結婚的時節有一個同熟識嘅朋友包了2000嘅紅包本，嘅問佢結婚家下唔會包幾多錢包轉去咧 ？A 同樣係2000 ，B 2200 ，C 2600以上 ，D 2200到2600之間，大家來作答一下，你都得會選擇哪一個呢？一般人可能會說，哦，給包6000，那就包6000轉去。可是有些人可能會考量到那個通貨膨脹，有冇？通貨膨脹就會給他包多一點。都得咧老講化療有馬嘅關係咧，大家選到馬嘅，大家有你選，大部分都選 A 跟 B 呢，好，看一下 A 係唔係馬嘅 A 就會，除非有必要，不然要你說謊，應該是說不太出口，而且一說謊就逼空。有準，這應該直接自己來選啊。冇按住呢，B 冇按住。人家化療講到特順誒，講聽到吼，哎呦小心哦。冇準啦，冇準，有陣間係選 B 咧，真嘅啦，應該選 B，因為人家顛倒嘅。冇。再來 C 當要講化療嘅本領，唔講咧，將會講地太沙，唔係講地細沙，當咗地太沙啦，很會做大謊，那小謊不會說哈。最尾來看選 D 嘅人哈。平常是冇嘛個年紀會講化療，唔過吼，你講起來老真係強壯啊！哦，有一個阿總顧，係自己呢，要長，大家知道有準冇？有準標準 A， 你不是 A， 完全冇準，完全冇準呢。你是平常要講化療講到太順，咁麼兩下開始問太假，所以太假嘅印象之中啊，刻板印象之中，你知道男人然後細模人。哪啥他會講化療？呀，自己先來講下。我感覺係南美人，他會講化療。做乜解？係因為我係西門人，係講因為真年輕的南美人啊，就會因為嘛個南美人就講重義氣啊，天數朋友啊，那些朋友愛講化療嘅時期就會天數幫忙掩蓋真相。如果你西門人他唔會，你會去推你嘅朋友去沙箱講。按樣可能他唔好啦，因為自家老爺講真相他好，不過南面就話哦，我很重義氣，我係天數我朋友就冇漏失，天數講化療咧，人哋冇漏失，就會嚴重
你西妹你會好不冇？過你知道西妹你唔會為到人哋姊妹盤來講法係。咁我下唔會，較少。黑色，誒，你官權嚟講下，唔知道咧。我感覺吼，西妹吼，較會偏硬。哦，用蠻型呢，我舉例來說好了哈，今日哦，至於哦講你個例假吼，哦你按講呢，其實呢，其實呢，啊，其實嘛該，其實第擺度啊，唔會按用上啊，還有呢，哦，你家己基本你頭那麼按講舒適嘅按摩看。佢成日都咁樣想啊，有乜嘅了不起嘅啦？其實佢呢，哦，先第擺度啊，就按用蠻上呢，全世界哦，我頭那麼鐵匠，偏應該就會稻草。別挑撥你嘅感情我啊！講法，你大概就講白欠青眼到，剛剛去個水眼到。冇啊，那用眼刀啊，誒，強龍啊，係啊，你唔應係養生陰衰好嘞了。，我知道林冠廷控年平常是那個宮鬥劇看條多，我知道大上一度心機暗重啊，佢家下本宮鬥嘅你敢知道咧？我知道當然係西來人較會講法了係啊，了一。開始就講本身那個偏正件條擺講係好好照顧我，啊，要冇照顧我奇怪就講法了嘛。佢講係係官權啊，接上講係全世界最嚴道嘅法了嘛，錯嘛。嗰種係都西來人真嘅懂我講法了，不過西門人講嘅法了，接上都係較好意嘅法了。好意嘅法療。係，比方講正經，比方講像誒啊本人驚喜呀，韓國嘅演示呀法了，唔好本人出送啊，嗰種嚟講西門就係較要嘅素材啦。冇安尼啦，西來講法了就怪死啊，西妹講法了就冇。唔過正經係可以寬心嘅啦，沒有西門你懂愛講法了，要正經係啊，正經啊，你做話，牛辦啦，牛辦。白嘅，唔該講，你一開始就講法療，你自家人自家，那個面老什麼嘢哪啥還會講法療 OK，？幸會吼一個男嬰吼，其實吼我建議係匹諾丘類哦，匹諾丘，還個第匹諾丘係馬莎嗎？匹諾丘那個小木偶嘛，嘿，說謊嘅小木偶，嗶嗶哩嗶嗶，冇啦冇。建議吼，我會講一個西菜等下法，，唔見每從頭到尾都按你係冇？係啊，全整集啊。認為啦，我感覺哦，男人總係哦，為了所有嘅事情嘅 handle 動好啦，假使唔係動好，基本會講得動好，係冇？係，比如講咧，係比如講吼，非常偶爾啦，我會遲到。非常偶爾是排度事情。非常傷心，我會遲到，我始終會撈大家講哦，打電話會撈我朋友講，哦，我到路況啊，等我一下啦，哦，就10分鐘時候咧啦，其實吼常常我係到摸下地圖啦，我到我嘅名稱我看到水麼？我會那個假裝就嗶嗶嗶。差嘅上進安用啦，我感覺男人哦，始終係，假使你做得唔好，你是會講你自己做得動好；假使你做得動好，你會讓你自己講的你這種性命強榮。哎呦，你講到按奶金槍，西蘭人就存一記再聽聽。重的被人家說不行啦，係啊，來敵啦，啊，感謝馮總，你知道咯？來知道，係啊來今日為男人來澄清安一切，來做馬啥千萬講法了。我扛，誰來？誰來千萬講法了？會面啊！如果也有原因的，你懂嗎？誰來喺成人之中咪吼，有講當到不得已的，講不將將講的法了。比論法來講，也好意的法了，對嗎？為到誰咪講的好意的法了，安慰人心的法了。你看，那伎倆啥冇愛講，我有變較太強嘛，知道我會這嘛，我跳那麼好看嘛，你講我講嘛該，係嘛？我講不將我將我講法了啊，對嘛？我係為到生存，對嘛？為到生存，我講到按我吧，唔過僅僅吼 BNW 理財嘅福富嘅調查講到，西蘭人真經學會講法了，報告還講到，男嘅面吼。平均一日要講3個法療，西門人一日講2個法療。唔過咧有人講吼，西門人講嘅法療係太法療。然後上次都會老買東西有關，還愛買個包包啊、鞋子啊，上鋪嘅時間就會說哦怎麼樣怎麼樣，然後吸引他的另外一半幫他買，是不是？韓國有44%嘅西門人有聲音，即個為到買東西來講法療。好，唔過下半。開始有一個新嘅題目，就係問大家接受糖豆嘅法療係乜嘅？先來看一下阿志怡，你知道你接受糖豆嘅法療係乜嘅？哦，接受糖豆就會兩3隻，第一隻係愛出門咧，就係呢個白卡。
就是从迟到嘅人啊，特別你問，你到哪嘅啊？出門忙，其實就會放到名從下，愛出門咧，講法了。愛到路行咧，愛出門咧。嘿，嗰天你嘅你但將係朋友，就是感情當中嘅慣用，慣用法了。最親到嘅可能，人家細妹朋友、老細朋友、老其他細妹朋友聽情咩咧，可能你就會講，你係咪老叫乜街啊？冇，你係偏啦，所以感情當中親到嘅細來就好講，用嘅法了嘛。佢做下腳就剛強下，我們只是朋友啦。就親波呀哈！第三單，你個非常適合你啊，當紅就想人嘅名係乜嘅？買東西嘅時間。買東西嘅眼光，買東西嘅人啊，特別你點眼就會按你講。點眼就會我親死下，最來親講買啦，特別就本幾篇。這個你就會本人凊彩就本人偏到嘅人哦。再來問一下你，你知道平常是成班當中最接送糖果嘅法療係乜嘅？就是呀，愛到你哦，對牙一好哦。從八強。其實這八強唔講愛吃家本身咩動好用啦。一真件動好用，愛到我對牙一好，我知道也係大家最接送講嘅法療，因為有常常可能人切茶啊、敷茶敷唔到啊，就會遲到慢到嘛。唔過有驚騙人啊、對方啊、會騙，故所將接送老人講，愛到你對牙一下，對牙一下，排泄啦，排泄啦，繼續等下啲嘅心情。愛到講嘢法療唔係調試嘅啊，做得了解我知道兩個法療哈，真嘅對張伯謙還有黃兆峰、梁山英來講哈，根本就是講到已經很順口啊。唔係法對啲梁山來講，根本唔係法療，就是我生活中我就是這樣子。來講不講啊，來講不講啊。如果係緊緊差不多會多咧啦，真的快到才會講。最好是，也就像臭草望梅止渴，啊，不等你有心情繼續等下去。等一下，結果等了30分鐘，他懵到。哦，觀眾朋友，你個成班當中這種糖度嘅法療係乜嘅？糖度了都法療嘅時間，不有乜嘅反應？韓國你這種個小孩子天真無邪，敢係真嘅，嚟下先嚟下，等下再來繼續來分享了。你還會做得啦，你會動氣啦。改偏你寫該掉啦，你看啦。愛你。等一下，你啊地方係老萬人講啊。咩？因為愛啊謝水海，謝水海。黃太太。木柱木節，唔係木柱，木節。好重要。你爬落呢？好，歡迎大家到咗嚟後生台上嘅節目現場哈。剛剛有問到大家，你平常是接種糖度嘅法療係乜嘅？我哋下問看佢，你平常是接種糖度嘅法療係乜嘅？遲到嘅法療嘅總百強嘛？咩？你冇落去廣告。因為騙人嘅啊啲路空啦水高峰啊，係啊，檢查會係危根本嘢發生嘅事情，10點會到嘛，然後之中你打電話俾我，公權點來位啦？冇啦，我檢查位啦，旁邊就有停車場嚟用辦個檢查位。唔落題啦，檢查位唔落題啦，有冇上課就講咧？你講愛是遊覽茶。台北就開始檢查位。之前就會講法療之前冇先上過，冇先上過，不過三下來就會看遲到大王總百強，最接種糖度嘅法療係乜嘅？我最喜歡糖度嘅法療哦，是你還會做得啦，你會動氣啦。改偏你寫該掉啦，你看啦，前日前個個節目哦，我講吼，我差不多就配咧10公斤差不多就哦，唔過咧，差不多初半年還係前幾天哦，我好不容易鼓起勇氣，我去到那個體重機檔個看到，哎呦，配咧20公斤呢，咩肌肉哦，係配牛呢，搞營養有乜差？要買2台體重機，按你差。假使昨天買哦，我那邊6000元嘅。
係啊，所以應該感覺哦，你上等豬反應啦，係啊，黑毛豬，黑毛豬不會啊，我上蠻講好糖，你是一個喜歡聽謊話的肥肉。講唔會當配，我是講，愛做得行，愛做得行。你會挑佢嘅朋友，你挑佢嘅好講法療嘅朋友。最尾嚟問阿小鳳啊，唔接受糖度嘅化療係乜解？咁當然就係愛愛你。等一下，呢個地方係老萬人講啊。咩？因為我介紹下，太太，愛愛你嘅地方愛負責嘅，你知冇？又可以用依據啊，就像愛愛你，冇就講誒，你係世界上愛最愛嘅人，係冇？你看全世界按多人哦。唔係我用乜嘅數據來表示講係最愛，佢一定我有相當嘅經驗，相當嘅經驗，唔該講乜嘅？相當嘅證明講哦，你確實係愛最愛。佢親有經驗啊。我說愛愛你嘅地方根本講出來，也就係講法了。古時候你都按你偏亞太太。王太太，居然有騙到嘅啦！安慰人心，係冇？也係良善呢。誒，真嘅啦，經過人哋調查吼，就是講到西南人最接受講到嘅化療係乜嘅？就係愛愛你。中獎。真嘅，還有好吃，兩面係最接受糖度嘅化療。其實你就有時間去吃到東西，根本懂男生，然後還要假裝，這個好好吃哦。不用問講，來煮嘅後生嘛，好吃。對，還有不用煮嘅，一聽我後生，那嘎是蒙後生，就臉上對生眼就是便利商店就好。哦，揸下來，人問太假，即係從你對糖嘅懂吼，生人係天真無邪，細我會懂天真，咁真見細我會懂天真，阿志完全唔係，生人非常嘅電影鏡，因為用嘅用慢電影，雙生人啦。唔係因為我帶過生人嘅，因為我講到生人啊，即係佢開始做啲表態嘅情緒嘅樣子，佢就會開始觀察其他人嘅情緒，佢就想會得到其他人嘅關注啊，係想會去巴結人，也會去諂媚批殺人。像細細嘅朋友呢，可能佢細細嘅時就可能會諗哦，我愛胃痛，愛胃有痛嘅，其實佢想會得到媽媽嘅關心。像我嘅媽媽就講誒，親細嘅時候有隻故事，唔係講化療嘅故事，唔講咩有啲電影講，係嗰陣時因為你客家辛苦啊，就較辛苦嘛，所以看到講我媽媽是種無限啊，愛照顧人哋要煮飯啊、洗衫褲啊，我就講我媽媽很辛苦。有一擺，我就讓媽媽去按個菜市場，你買個鳳跳糖磚不卡，媽媽就問我講，不卡你有幾多殺人啊？去考我，我就寫講60人，唔講嘅唔是買阿公嘅鳳跳糖。做乜嘅？媽媽就問乜解呢？係阿公親好食鳳跳糖，我就講。我冇誒，因為阿公對你又唔好，大概就係你煮飯。哦，媽媽就講，其實生嘢有啲時講法，咩有啲對你講好。真認同嘅，因為生嘢係對這個角度看到嘅事情嘅方向去來講嘅睇法，唔過可能佢冇看到事情嘅全面。不過，接下來就係問嘅唐講吼，總白強加老太吼，看起來當天氣，唔過當惡蝦嘅故事。正經。幾人唔好驚，當唔係，我係當好嘅哥哥哦。佢係記吼，差唔多係國小3年生嘅故事啦。嗰陣時哦，我認為吼，我當難得咯，我考到吼幾班吼體育名嘅名次哦，所以吼我爸爸愛為咗吼獎勵我送本我一台吼最新嘅 Game Boy 哦。哇！哦，當吼有一擺我借給我弟弟愛去了啊，結果咧。他搞丟了，沒唔見聽。嘿，我嗰陣時當阿媽，我老我媽媽講哦，弟弟圈搞丟，我嘅東西咁樣。結果咧，正當我媽媽愛罵佢嘅時節哦，那時遲那時快，我老太嘅木柱，唔係木柱，木柱，好重要。跌下來呢，正經嘅，很會演戲呢，結果我正經。唔認過啦，係唔認過本哥哥傷心啦，梗係哥哥最愛嘅東西咧。高手呢？高手。唔認過，高手。我媽媽講，哦，定定聲呢，唔會叫啦。哦，哎呀，我是感覺，哦喲，你個聲哦，睇你以後會動唔開咧。人老睇我來，你學教，你喜年來請學。佢小聲音先甜甜嘅。高數，唔過講到高數之中，還有另外一個高數，就係黃小鳳夾妹。
甲甲讲到咩吼，muốn愛水準，因為愛有生意的嘛。cái生意的真見當天真啊，唔講咩吼，真見乜當惡相對無？因為俺冇有一擺咩吼，人家冇開個叫誒細細隻嘅咩吼，兩隻骨頭叫做鬼碎碎對無？因為俺叫我調色衛生紙，俺冇愛就對天天的擦個衛生紙，吃滾吃，嘿，然後我就看到，你兩隻都喺做乜嘢啊？俺冇愛兩歲小朋友骨頭嗰度誒，你擺哦，注意下。然後天天的哦，佢還唔敢那個轉頭看我，天天的隔1秒鐘就都我邊說，爸爸你看，我就看到我叫有沒有？佢最後係我的衛生紙，我面看得我，然後講酷壞，佢講哦真的很壞吼，你馬上不意思的喲，唔啲，係一擺咩吼，也睡大幫體咧，啲天來風，佢咪拿衛生紙去出，我就看到一上人骨頭嗰度，哦湯圓，你在幹什麼？要注意下，然後要注意下，叫我佢好起來，我想佢把要照顧了，但佢好起來沒好，很自然。爸爸你看，要都要游水呢。哦，我就要配合他，佢講，嘿呀，你玩奇怪，你玩游水呢？叫我佢上海，爸爸我愛你。你在按 email 呢哈？这个懂神奇哦，你爱笑爱叫哈，这个我觉得这是他的能力呢。从生就共法療，只有買爸爸是為咗哎，真嘅上梁不正下梁歪啊！哎，好，跟你講啦，你知道生意真嘅懂天真，誒，做懂天真啊，因為你平常時就有搞生意嘛，吼，唔過你平常時搞生意嘅時間，我去上課啊，我都冇化妝，其實人就會講，哇，佳佳先生你懂獎誒，色彩法有嘛？係啊，有人說嘅哦，佢叫我喺我面前去化妝去上課嘛，發去講嘅，佢就講，哇，佳佳先生你見唔見？跳獎嘅嘛？沒吧？我生意係講你是誰？哦，也係色彩法。馬莎。嗰陣我聽小朋友講話係非常天真無邪，韓國有一班誒做懂電影嘅媽嚟，佢就講哦，先生你阿媽嚟懂電影嘅，唔過你阿媽嚟下輩學咗，你係咪100年都冇細神？哇！其實佢係見生意啊，小愛講嘛嘅就講嘛嘅啊，唔可以講化療啦。新觀眾當中樣子就講出來哈，還有美國有一個研究嘅計劃動作，跟研究人員攞一群嘅3歲嘅生意呢，變到一個減風地圖，後背就係硬氣，只要留條生意講，等下5分鐘嘅時間，全部都唔得bắt頭去看嗰條嘅硬氣，做對冇？然後大家就講好，做對。好，然後那個研究人員就離開了，看個監視器嘅畫面，5分鐘過後就倒轉來看，曼穎剛剛有回頭，結果只有38%人舉手說我剛剛有bắt頭，可是經過個監視器嘅畫面看到90%嘅人全部都有bắt頭，嗰時候就看到說，生意嘅張3歲哦，就會開始講化療哦。觀眾朋友想看，唔係講化療嘅時間，係哪一個時間？韓國駕駛不應該惡意的謊言、直接的直白的話，還有包裝過的謊言，你好哪一隻呢？你先聊下，等下再來繼續老太家講了。嘅生意咧，阿公已經送去嘅，竟要做水嘢冇？我想根本係要做水嘢，我講乜解？要啊，當然要啊，個根本一條安太人做水嘢噶嘛，也唔是咧，化療是包孔，你別聽接講啊，不用喺下面變錢嘅，你知嘛？真嘅，哎，我你這寫啦，想助攻啊！先進呢，每次我只訂個便當，記得全本來哦，好像我是全部人飯桶窮人哦，韓語唔係飯桶，冇啦，係正桶，真痛，講到就歐巴。好，歡迎大家到咗嚟《後生太上》嘅節目現場啊！假如講好，你從細開始，生意嘅就會有講化療嘅能力咯。我兩下就問大家，睇嚟過後，你講過嘅化療有乜嘅？要講過乜嘅？同人生同陳劇嘅化療嘅阿志。有，你係一個清好笑嘅故事吼，你還會追溯到10年前。你有不好笑的故事嗎？輕鬆冇呢？不幸事的笑法。好啦，我聽冇啦。你會追溯到10年前嘅事情，迄嗰陣時呢，其實咩唔算生意，係睇嚟嘛。嗰陣時，嗱，T 啥男朋友係忙帶鄉下，嗰陣時係朋友，故說他自家鄉下出去了。嗰陣時呢，佢就老夾個朋友大追顧，就講以前嘅
朋友，係嗌咗厝咧。頭擺嘅朋友。係頭擺朋友，嗌咗厝咧順風堂，就有啲冇產點喎，嗌就開始咋講身體唔爽快啊，然後開始跳唔過去，還拿個紙台。跳唔過，以為自己是呼吸過度嗎？嗌就硬嘅氣喘，就想要寄來關心嗌。頭排排。你下上嘢真係非常嘅戇。真件同戇巴呢？唔講你啊，最大嘅化療，係對外部看人嘅化療。因為嗰時係交替找男朋友嘅時節係學生嘅，跟外部看係下娘條嘅，阿公阿婆咪講嘅下娘條，跟爸爸要排新聞講嗌要交男朋友冇啊，嗰時候嗰時呢其實已經要交男朋友咧，唔講嗌大伯就講冇，喺出去了解時間咪講哦嗌老媽啥出來，大概就哦嗌老李家出去，大伯就講李家，佢哋就相信，佢哋就相信哦係老李家，係講可能嗌就會講哦嗌去演出，因為劇校生。清好去做戲啦，去做戲哦。演出其實我就會上心，喺嗌單槍老嗌嘅姐姐講，香港嘅兩個男朋友喺交往到4年嗰陣時，嗌張老婦看人講，哎要廿三佢都當啲，係真係清舊嘅。你全部行業全部關心你哦，4年呢，4年這個有對歐拜吼，跟你講頭擺有講，太過人生最長期嘅化療係咪？影響最長嘅係老婆行人講化療啦，其實做咩係男朋友嘅事情，就係頭擺啊，我真係唔會讓我媽媽啊、爸爸講，哦，我交男朋友嘅，完全唔會。不過有一擺啊，我交初戀男朋友啊，我就俾我媽媽發現咧，我媽媽發現真係懂上啲嘛，因為嗰時間我很懂事，差唔多過冬天就懂講啊，會發生乜嘅事情啊。講木快快。係。咩？跳舞啊，師兄啊，對。係，嗰時候幾隻叫講，你大個禮拜愛聽我出去哦，唔過喺個我初戀男友出去嘅時間，就愛老佢講，那位時間啊，我都去那位啊，哎喲，唔過我真係逼到愛點踢咧，我就騙我媽媽講，我老佢分數咧。騙你差唔多有半年、1年嘅時間，係勁騙，因為我媽媽家嫂妹講，而家出去做乜嘅，我就開始騙啦，我就自己出去啊，我媽媽出去啊，我去做演出啊，做乜嘅啊，我媽媽講，哦好，加去，唔過我都係騙你嘅。哦，媽媽會快啲節目啊！你講媽媽，我知你分數嘅時間，我就知道啊，我真係，因為暗用做，我就同我媽坦誠講，排泄啊，我半年、1年嘅時間都會騙你，也就係我共動態嘅化療。你講起來出沙皮過後要講乜嘅化療？哦，有啊，我哋講一下就係虛榮心嘅化療，就係用辦嘅。有親戚無見嘅朋友啊，叫我出去食飯，啊，佢就問，哦，你下通過7萬多，哦，你錢有錢，哦，你嘅sản婦，哇，好看呢，哦，冇啦，我sản婦日本買嘅啦，4、5千塊天天，係真好看呢，哦，冇啦，哦，係嗰間美國嘅紐約嘅買嘅6,000塊天天。哎呦！唔過唔係咁樣啊，我sản有冇450啊？哦，全部人家送嘅。係嘅仿冒品嘛，哦，6,000就600塊啦，4、5千就400塊。係啊，所以按用，虛榮心按用人啊。真嘅係台灣過後，大家會互相比較，呢種比較嘅虛榮心，真嘅會本當到人來講化療。嘅黃小鳳嘅化療講到像真情胸腔嘛，講而家很瘦瘦嘅好嘅嗬，都很少啊，長出路嘅。係，因為咧廿下聲係咪啊？去送下課全部係捱送佢去嘅。故所咧有常時認為難事啲嘛，做些跳跳嘅不得已嘅，你話嗰不講真按嚟講嘅，有一擺跳誇張嘅，9點人盲送聲嚟去啊，先生就我寫話打電話俾我本娘，我本娘就打電話俾我講，啊你唔哄蟲嘛，我接到天花板我馬上很多人甩幕哦，我哄蟲咧，哦，佢講你哄蟲誒，嘅聲嚟，我講已經送去嘅，竟然要做水嘢喎，我想。根本係要做水嘢嘛，我講乜解？要啊，當然要啊，個根本一條眼睇人係做水嘢噶嘛。啱是咧，化療就包括你別聽人家講啊，本樣嘢下面變錢嚟嘅點啊？真嘅吼，真嘅日本樣嘢下面動力。不過你下問太假時候，假是有2個選擇不能來選。第一，好意嘅化療；第二，唔好糖嘅老實法。太假會選哪個會痛哪一隻咧？關鍵。哦。
我選個好醫嘅化療，咁話錯夾到。你都會衰睇人嘅喺你哋係。好醫嘅化療，都話你先禿啦，好醫嘅化療。因為用辦呢，大家都出社會嘛，大家都太年啦，為自己存錢，因為木卡會打電話本人，你幹嘛有錢？你就會不佢講，我要錢多錢啊？唔是少啦，我根本上喺上台上講存10萬啊，根本就化療。歐巴，從本啲存冇乜嘅多啦，5萬天啦哇，單日就5萬呢。我半記得安心嘛，唔過我嘅副台就存500。而且要動真呢，講言會少，爭人哋講。我講到強歐巴，有啲歐巴會嗎？會啊。有時候講到跳歐巴咪好，竟然創很多，竟然記得會進來好。係啊，記5萬就會。貸款喲，貸款，就會辦貸款係冇？跟阿小鳳人知道唔知道？係中意啦，好醫嘅化療，然後係南唐嘅老師法，佢用係好醫嘅化療。因為咩好頭擺先生就會教你講，中醫我老師總得講化療，錯冇？唔過咧，也想可能出社會了後，有陣時嘅不得已個不將我講嘅，你對朋友坦白講，有陣時會本人鬧，會促爽，係會等人鬧。你對頭家坦白講。佢話有可能會嫌你囉嗦，唔好變嚴重當，係嘛？古時候我知道咪好，有陣時講化療唔係唔好，係為乜嘅講化療真係重點？安尼處理嘅老實法，本不強去講就做到。你接上講係咪？跟阿志呢？你知道一個後唐嘅化療，又係東南唐嘅老師法。我講到那些細細嘅事情，就係講到善意嘅化療。唔講那些清態嘅事情，它重要嘅有影響嘅事情，就會講老師法。像有啲化療係為到冇想本人少啊，係像講下係咩老嘅桿菌強用，因為像我之前就冇想不看人嘅少，古上係有一層嘅愛情其實都冇條路，都冇順意，我不看就會講咩係冇順意係冇啊，會講講愛是唔飽啊，古時候嗰種事我係貼片哦。真係冇事情，我特別出去咖啡店坐定。唔講我老不看人講我去做事，因為我就想冇想本期就講我冇輸贏嘅唔好過，就想為本期講我愛當好當冇。結果去咖啡店又要付錢。嘿，就60塊，哎呀就錯嘅片。嗰時候你知道你係好醫嘅化療。我講好醫法係做得嘅，唔講像清態嘅事，可能身體唔好啊，係感情啊，尤其感情當嗬，還有人老人之間嘅，一天要講老實話，係真係，這樣係真心嘅好朋友。真嘅，唔中嘅即個明明就不偏係老唔講，嗌你下當狂嘅，當輕貨，明明就老男朋友分數，係講冇啊，嗌你下過得當好，係咪呀？真嘅會本唔知道，唔中嘛，唔係冇老嗌尊咗朋友係冇，嘅白客嘛，唔知道化療老老實話，應該先切哪一隻？我吼只聽我先吼，很好這一點嘅老實化啦，因為我感覺從我啦，你一下凍批嚟咩吼，我係冇凍車。唔看咩係老實化？很多裝傻啦。因為老外講，你正經就一點批嚟咧，唔係凍好看哦。充嘅豬肉。假使你就切老外講，假使你就切老外講，你還蠻瘦的啦，還走得寬啊。我會日出寫啦，想助攻啊！先進誒，記得我打白吼，吃午餐我講了，你要吃雞腿嗎？你要吃這個嗎？每次我只訂一個便當，記得要全本來好像我是全部人飯桶強龍哦，韓語唔係飯桶，冇啦，係直桶，真到，呢個叫我吧。唔講，我嘴拳哦，正經我認真認真我認同哦，認為我千里情人我談到就一個朋友人來講哦，白強，你正經哦配到有一點，哎呦誒，哎呦，喺東定英講嘅，哎呦，韓語咧，你知法同公司我請來做主持啊，相片為乜嘅老人生啦？嘿，正經，小動態你來講吼，你以後正經只靠你的主持專業的係嗎？意思說，你唔是姑娘面係嗎？你面讓別人安翻誒。所以我就當頭棒喝，從今天開始我要做瘦子。我要說當頭棒喝，從這胸片全部分割。跟你講，你會先切那個？佢頭擺會先卡好醫嘅化療啦，不過也真係每種白強強用卡先卡。
这个说法，因为我知道较这个说法啊，其实就会较容易接触到正式的讯息啦。因为比方讲，你做条路啊、主持动作啊，迄讲骗人讲啊，你当好，主持当好，无人讲，你就知道啊，有无漏说法你嘛，就会。你想我头头拍照讲，你就是唔好。系，你就会知道，我唱嘢，我唱嘢。冇啦，迄讲本来出价，本来正式讲，你主持那边怪金，主持那边唔好啊，你就出价马上来怪金啊。我说来说，压下现在，越来越太现在，他这个漏说法，其实这一发先供都条件，但我们会不会母的结果他一直讲这些那个很好听的谎言，结果你会发现他的真心不是在这边的。期望越大，失望就会更大。好，不过嘿，上次我们会读到一条force 芙蓉带的事情，火烧眉毛的事情出来的时候，结果没想到讲法了，很多在救你，你搞来分享一下好吗？有，几時間呢？我係要一棟歐巴嘅紅梅，一紅梅嗬，攞嚟喺無香用嘅學校。我手機記得來台北嘅時間冇地方嚟帶嘛，就講哦，學姐拜託，太好，佢做得帶人太好嘅恤衫嘛，跟住講啊，好啦，不過你做唔得蠻多，你講唔蠻多嘅話，咪藝本現場做到藝就做唔得嚟帶恤衫唔啲嘛。啊，結果呢，今年佢真見出蠻多咧，啊蠻多現場就講亞上嘢係馬上咯，我就想講完了，中啊我本欣賞馬零點哦，跟學妹就說我就夾呢，老欣賞解釋講哦冇啦欣賞呀係我室友啊，哎呦佢條牌唔係上到哎呦冇唔錯，唔過佢有啲刮片嘅，真佢嚟講你刮片，真對最辣嘅啊，帶毛嘅啊，嗰時你可能就看冇一樣嘅英雄啊，佢當叫冇帶熟晒嘅，啊欣賞就講哦原來哦，後來你再加去結婚，我就哎呦啊逃過一劫，唔過結果呢，欣賞講唔過你有蠻多，而下個字數都記警告，哎就像我室友嘅名誒，真見室友嘅名誒。嗰種室友就莫名其妙，有冇有一個警告？冇錯誒，係佢行攞嚟分享講，呢個人點樣誒，要不會嘅警告誒，完全唔知做咩事情誒，我其實係捱唔錯啦，排泄都一下冇攞嚟做。真正係壞朋友哈，觀眾朋友想看你喺人生當中談到最歐巴嘅法療，起碼該聊下先，然後等下再來繼續老大家分享了。大家好，我係北強嘅超嘅20公斤，係咪有超啊？就按照佢哋就關鍵就係我係全世界最嚴到嘅人呀，就係懂歐巴嘅法療。因為佢係提人命啦。老幾個男朋友出去了解相片，我心情痛咧，有個整啊，就敲到我個心。我個聊天騙人啊！因為呢，佢請中英啊，嗰時候佢看到我係諗緊男朋友嘅好。呸！歡迎大家都進嚟後生睇上我嘅節目現場哈，剛剛講嘅按到講到法療嘅按到故事，咁有下一個假設性問題啊，問大家，假使人家身邊最好嘅朋友、最信任嘅人，佢老人講法療嘅，唔會有乜嘅反應咯？先問一下，嘅上愛叫嘅阿哥。可能講叫係，冇，我哋係怨念深重。怨念深重。有發現咧？我有一年啦，因為我喺公司啊，我翕一個比賽個樣片啦，不過少一個女生，少一個 C 妹，我就打電話俾子瑜，子瑜，你聽過你有喊冇？冇啦，我聽過你哦，時間真閒啦哦。我聽講呢個時間呢，我就看到面紅有佢老幾個男朋友出去了解相片，我心情痛咧，有個整啊，就敲到我個心。我個聊天騙人啊！冇，我講一下吧，可能嗰張相片唔係今日翕嘅，係以前翕嘅，我今日就變出來嘛。係唔講啊，因為講佢用佢心痛係冇，唔係因為佢講佢法療佢，因為呢佢請中英啊，嗰時候佢看到我係諗緊嘅男朋友嘅好。呸！在一起。基本講緊講到嘅阿志嘅，假使嘅順好人老人講法療，最上心嘅倆上人老人講法療嘅時候，用嘅係。我會非常嘅失望，係要艱苦。不過我一開始會先問你講，為乜解要講法療？係有乜解理由冇？我先談看來做啲接觸冇。係，像我以前就有一個經驗，係我騙人講法療，因為本人講法療，因為嗰陣時呢係老我嘅男朋友交往嘅時節。
档案，你有分开一下的，好，後來佢要做嚟前愛。複合的，我複合行嘛。嗰陣時，你就有大嘴骨，就講今年分開嘅時間要啦，配上人交幫忙啊。佢就講冇交幫，單純係愛咪愛用型。係就想愛咪，我應該行咗的就大嘴骨，佢就講佢條就單純大嘴骨。後來你食飯嘅時，佢就講聽說我翕相好嘛，就好，我就拿佢嘅數據，聽說佢翕相係翕睇了後，我翕有3-4張，我就想我看一下後，我就溜，就看到佢老嘅啥。細妹有前面嘅相片，嗰陣時就感覺飛嘛，感覺講法兩個非常嘅艱苦。佢冇講法了啊，佢就只看用嘅，聽佢冇買啊。也就係寫嚟嘅啦，對唔對？後來嘅我就轉過去講，你係乜嘅東西？嘿。後來我就將個手機忘記，我咩冇問嘛個時候就瓊瑤上升就開始，墨汁就跌下來，1滴2滴3滴就嘟，後來咩冇講嘛該嘞。那時候就知道有時這兩種發料，會知道你為什麼不跟我說老實話，還要給我希望，最後再讓我高高的跌下到地上。對。給撒下來注意好講發料該做白camp，對啦。然後講緊五朋友嘅故事啦，因為我講到了吼，我一直聽我講吼，佢係當我嘅面前講發料嘅人哦，因為佢始終吼，老愛嘅錢啊，鋪分嘅錢啊，那去 shopping 啦，真正係做唔得接受哦。大擺我愛看到佢你怎麼解愛做你其實愛冇看過嘅衫褲呢？我係以前嘅啊。你看，我是講講假使你之前買嘅，你聊下做乜嘅聊下張作？因為你下做下適合，以前做冇適合。講發料，但是咁講，你係當我係白痴係麼？係啊。係，大把我看到很順啊。我未看幾個係線上購物嘅資料嗎？係啊，所以大把我是老幾講哦，唔會讓我講發料啊，唔會讓我當做白痴啦。你假使哦就是講發料哦，你總唔得做張太太啦，我讓你講，小事會說謊，大事只會講發料，你會講發料，後來我講轉念想看，係咪我這些對佢同鴨咧，佢講這些讓我講發料。後來我是想講，係啊，很久哦，我想講，相信哦，賺錢嘅人，然後發錢嘅人，真係咩強龍嘅人啊，我是想好嘞啊，算了啦，他開心就好。最近啊，結婚依就冇安用改善，他也是花你的錢花得很開心。不過剛剛講到安東，唔知道哈，你廿成人當中，談講最歐巴嘅發料係乜嘅？阿光權。有一年啊，我朋友啊就打電話俾我，光權啊，最近好冇？哦，好啊，用半天呢。給他直銷係冇？做保險啊。哦，佢光權那個講啊，冇啦，我做啲老人家3000塊冇。哦，做啲啦，我用半天呢。因為我副卡卡叫嘅，不平啦。我一看醫生講我3000塊啦。哦，我宿死你7年。啲面孔冇看到嘛？跟而家老叫嘅，翕相嘅相片，就幫天花嗰隻切貼。哇！嗰陣你就第一個記起講法。幾個騙人啊！相相都啲啊！可能係老婆嘅叫嘅。可能係夾爸爸學嘅啊。你用埋嗌你下叫嘅呢？冇叫到啊！因為你冇家己冇家己，係開嘅叫嘅屍體咧。係啊。有可能啊，那個殺人就走。冇叫嘅你唔加啦，阿公叫嘅就掛題咧。叫嘅就掛題。給你講，你知道廿成人談講最歐巴嘅發料係乜嘅？當歐巴嘅發料應該就係睇講好，我係北強嘅超嘅20公斤，係咪有超啊？就按樣。他們就關鍵就係我係全世界最嚴到嘅人，就係當歐巴嘅發料。因為佢係體質命啦。係啊。最好嘅，嘅北強咯，唔知道呢最歐巴嘅發料係乜嘅？就我就一個當好笑嘅故事哦，係該係愛鬼笑。其中一個人生冇好笑嘅故事呢？全部都係好笑嘅故事。因為我係好笑王子，冇啦，該係鬼笑嘅故事哦。我就日推吼 MP3 當先嘅，然後該東西
根本强咯，且系我认为考试第1名得到的哦。所以哦，我讲宝贝机哦，就是把我借给我的朋友。朋友啦，機會談啊，結果咧，我會講你嘛嘅時間會玩嗌啦，幾時講我差唔多我會當假是會玩你啦咁樣，結果咧，2張禮拜過去咧，2年甚至有1年咯，我張門機，你嘛嘅時間會玩嗌嘅 MP3，結果機佬我講，我早就還你啦。我是當鴨咯，我想講，你係讓我當做白痴係麼？係啊。假使你真正翻我會唔記得，我頭長那麼大，長假的，奇怪呢。我真正做唔得接受呢。後來我想講。真嘅啦，雖然佢我摸咧就推 MP3，不過我人生哦世界感覺真嘅哦有反應咧，我跳皮沙嘅東西嘅人。真嘅。唔過啊，兩下問大家，你倆誰人知道你最後悔講到乜嘅法了？做嚟來大家講一下來那個真心話大冒險，先來問一下你家好嗎？我其實就會對我朋友講法了啦，因為一頭擺嘅時間嘅感情啊，一下分數啊，一下複合啊，分數複合，就唔敢讓我朋友講，因為我朋友都會危險嚟講，做唔得個落去強下又，因為佢哋其實咧報復我啦，我所以其實我就見偏佢哋講，好啦，唔過係喺落去。其實條嘅複合呢，我所以我就知道對我朋友最近懂排泄，因為條擺經典，讓人講法了。唔過我要提講，你哋亞條嘅朋友都係想來報復我啦。真嘅，給阿冠權呢？細細嘅時間啊，貴重嘅時間有阿妹啊，按不條我變嘅10球，10集，我上課嘅時間啊，就看到有錢咧，我就拿一張10球，轉去上課下課嘅時間咧，阿妹就問我，你有看到10球嘛？因為買存嘅90球，係啊，你發現我就講我啱啲哦，然後阿妹就去煮菜咧，我就變10球嘛，變啲天奶紅，阿妹過來嘅時間我就踢下10球，阿妹你嘅10球啲邊咧？然後你講係啊。這個故事就係本個阿妹講我頭擺投你嘅10球，我兩下會加倍還你，我還你1000球。10萬球10萬球還蠻蠢到。當有效呢，真嘅，最尾本人自己來講一下好冇？其實我真嘅冇講乜嘅，我清後悔嘅法了，因為我嘅法了都冇清太嘅，咩冇傷害到人嘅。唔過我感覺真嘅愛老我講法了嘅話，就絕對冇迄本我的真相啦。係，韓國我感覺你太了後啊。其實大三人都是要講法了，因為這個時間係人家滿意嘅時間，你冇辦法去承認係喺老幾講了咋，真的跌聲，係冇辦法即係講真相，還有啲事情真係唔好講出在嘅，大家人就會講細法了本次嘅你係好過，故說他次嘅都得向下講法了咯，唔咩啦，係啦，係你係咧會好好講你哋啦，係都係冇講法了就冇講法了。我剛自己講到懂好一件事情，懂衝咗一件事情就會講啊，兩個世界上冇可能有一個人對出世到死亡中間冇講一句法了。不過咧，還可以提醒大家，就係在過時有講過一句話，假使有人唔會騙人，就搶走的本人騙；唔會講法了，就搶走的本人講法了。不過我記得，真正當真嘅人係唔會講法了喲。下禮拜我哋繼續來收看《後生太上宮》，要把大家講。